嗱，呢度圓洲仔公園對住宏福苑，呢個應該係宏昌閣嚟嘅，着晒火。搞錯啊！嗱，呢棟咁樣着晒火啦，已經下邊。冇人咁警鐘，冇警鐘嘅成棟大廈。喂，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？工地嗰啲。成棟大廈冇警鐘，搞錯啊！真係。着緊火咯喎，滴緊。火燭啊喂！喂，個棚火燭啊！喂，已經燒咗上去4樓啦！或者開個 live 好多邊個喂？我都冇 like 呢樣嘢，唔好玩啦，點識啫？快啲走啊！火燭啊喂！喂，走啊！雲，嚟啊！消防到啦！見到啊！有消防！喂，燒到8樓！哇！上到好高啦！哇！大鑊！喂，我哋都走啦喂！我哋都要走啦喂！褪後啲，我哋都搞唔掂啊，要走啦！褪後啲啊！哇！大鑊！哇！大頂落！喂，大家小心下！哇！我褪後啲啊！哇！撲街啦，中間着到咁樣！哇！喂，快啲走啊！走啦！喂，走啦，叔！冧緊啦！哇！喂，走！